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嚟分享回鍋肉嘅整法。咁我哋先嚟睇睇今日整呢個餸，我哋要用到嘅材料啦。其實啲材料都好簡單。咁花肉大概250克到啦。咁青椒同埋紅椒呢，咁啊適量。咁大葱呢，就一橛就得噶啦。咁再加上幾粒蒜子啦，同埋一塊生薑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先將個鑊燒熱咧。個鑊咧一定要燒到冒煙啊，夠熱先得。個鑊度咧就唔使落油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將塊花肉咧個底面放落個鑊度。咁啊，將塊花肉嗰個表皮咧，我哋辣佢，辣到佢發黃發焦。咁將個豬皮咧辣到咁個樣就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一間攞去清洗。咁清洗嗰時咧，我哋可以用把刀慢慢咁將嗰啲窿咗嘅地方咧刮咗佢，同時咧將嗰啲剩低啲豬毛咧亦都刮乾淨佢，將啲邋遢嘢咧全部洗乾淨、刮乾淨。咁我哋再用個鑊煮熱啲水，將塊花肉咧放埋入去，再加入幾片嘅薑啦，同埋啲大葱，去下一啲肉腥味。咁塊花肉咧，我哋唔係焯水啊，我哋係要將佢煮熟啊。點解要煮熟佢咧？只要為咗後面炒嘅時候咧，防止佢爆油啊。咁我哋入鑊煮佢20分鐘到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準備埋其他啲配料先。蒜子我哋將佢切片，再切成粒。啲青椒咧，我哋將佢去咗個頭，跟住咧將佢切成馬蹄刀咁就得噶啦。紅椒我哋將佢片開，去咗入邊啲心同埋啲籽，跟住咧我哋將佢切段就得噶啦。咁啲大葱咧，我哋將斜刀啦，將佢切成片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嗰個花肉咧已經用水煮咗20分鐘到噶啦。咁我哋用個筷子輕輕地咁將佢插入個花肉度。如果能夠輕鬆咁插入去嘅話，咁個筷子入邊插咗入去之後咧，都冇露出血水嘅話咧，就證明佢已經煮熟咗噶啦。咁我哋就將佢攞出嚟，再用清水幫佢沖洗一遍。啲花肉清洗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切成薄片啦，唔好切得太厚喎。咁切得太厚嘅話咧，佢其實好難入味嘅。咁我哋盡量可以將佢切薄啲啦。咁如果中意大塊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將佢切大塊啲嘅。咁好啦，今日我哋所有要準備嘅材料咧，就全部都已經處理好晒啦。咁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炒青椒。咁呢道餸咧，其實有一個好關鍵嘅地方咧，就係炒呢個青椒啦。呢個青紅椒咧，我哋係要乾炒，所以個鑊咧唔使落油。咁樣做嘅主要原因就係要將啲青紅椒嘅水分咧炒乾啦，將啲青紅椒嘅香味逼出嚟。咁樣道餸嘅味道就會香好多嘅。我哋再落翻啲底鹽啦。咁落鹽咧係可以起到咧，令嗰啲青椒嘅水分咧更加好咁快速咁揮發出嚟嘅。我哋將啲青紅椒乾炒2分鐘左右啦。等啲青紅椒表面微微地發焦，有少少虎皮狀嘅時候咧，
我哋就可以將佢裝出嚟備用㗎喇。咁我哋而家落返啲底油喺個鑊度，跟住咧我哋就開始炒嗰個花肉啦。咁因為花肉咧佢炒嗰時咧會出油嘅，所以咧我哋落返少少底油就得㗎啦。我哋將花肉啲油咧慢慢咁煸炒出嚟先，直到咧炒到兩面金黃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落返少少嗰個料酒啦，幫佢去下腥味啦。再落返少少豆豉，同埋呢1茶匙嘅嗰個豆瓣醬，將豆瓣醬啲紅油咧炒出嚟，等啲花肉咧將啲豆豉同埋豆瓣醬啲香味咧全部吸收入去，倒入蒜粒。跟住我哋再將事先炒好嘅青紅椒咧倒埋落個鑊度，再加入少少雞精，同埋半匙嘅白糖。咁啊，快速咁將佢哋翻炒均勻，再落翻1茶匙嘅蠔油。到最收尾嘅時候咧，我哋落翻少少生抽提鮮，再快速咁翻炒均勻。快速翻炒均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出鑊裝盤㗎喇。哇！呢個味道真係好正啊！好嘅，今日呢道回鍋肉咧就製作完成啦。感謝大家嘅收睇。如果大家對我嘅視頻感興趣嘅話，記得關注同埋訂閱我嘅視頻啊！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